我好餓啊！我今日咧想食爆谷啊，咁所以我就諗住咧自己整一個自製嘅焦糖爆谷。咁咧我就買咗呢個爆谷豆啦，咁咧喺大型咧嘅超市都可以買到呢個爆谷豆嘅。啲爆谷嗰啲豆咧係咁嘅形狀噶喎，同埋呢啲爆谷豆好似睇落好似好硬咁。咁我而家咧就倒少少油落去呢個爆谷豆嗰度咧，跟住我將呢個匙羹攪勻佢咧，咁一陣間放落去個氣炸鍋嗰度咧，咁咧就唔會咧咁黐底嘅，少少嘅。放落去啦！喂，好大聲啊！再攞個匙羹鋪平佢，咁樣先會平均㗎，炸到㗎。而家要放個架仔落去，因為驚佢會唔平均，唔係，驚佢會彈咗上嚟㗎。用氣炸鍋要氣炸200度10分鐘。而家就炸好啦，咁而家開出嚟睇下先啦。哇，好靚啊！我而家咧就準備冇鹽牛油，仲有咧砂糖咧嚟整呢個焦糖嘅味道。而家嗰啲冇鹽牛油咧開始溶咗落去啦，而家就倒晒落去呢個叫做味道嗰度。咁我而家就倒咗一啲爆谷落去呢度啦，咁就要咁樣炒嘅。哇，香噴噴嘅焦糖咧，爆谷咧又完成啦。我試下味先。呢陣味咧係好甜嘅，好似人哋咧食糖嗰啲味道咁噶。如果大家中意莎莎整嘅爆谷就 like，仲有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